操一轉啊，唔知身體好啊，操完之後講笑，仲要大熱天嘅時候，想死。我哋隊練操啊，簡直係痛苦啊！真係。練親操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咩話？練親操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尤其你哋九龍區呢個場得一個場，係啊，最難爭咯，真係落雨有啲，哇！嗰啲隊真係落雨都做出嚟追啊！冇時間㗎嘛呢個場。係啊。係咪普遍係男仔係嗌得咁細聲？唔係，女仔細聲啲。佢哋咩？之前有幾個咩都細聲。仲有兩隊啫。係啊。以前男仔比賽我都係咁樣嘅。你因為個步幅唔同。係啊，即係女仔始終，如果你真係整體係唔係咁 stable，其實都 OK 嘅。但係男仔有陣時啲點樣好多收入啲，咁真係爭好遠。佢唔齊18個照扣分。跟住翻去使唔使剪輯啊？唔剪嘅，照抌上網。係抌上網㗎，你邊度可以 download？睇下抌唔抌到先。呢部機我新用，所以未知使唔使執過先。